两位一起啊？是。这边请。来，两位这边请。来，BB，招呼客人，看我这边请，这是男宾部，来，BB招呼客人。大家好啊，係我金爺啊！嗱，今日呢條片咧就介紹一間咧就開咗唔夠2個月嘅水療。嗱，呢一個場嘅名咧就叫做舒妍水療休閒。嗱，咁啊呢一度咧其實走呢個中高端路線嘅。咁其實如果大家咧有搭呢個九鐵嘅話咧，留意翻個廣告啊，即係嗰啲電視機廣告啊。咁呢間場咧都有賣廣告嘅，咁啊，因為佢啱啱新開啊嘛，咁依家咧就做緊推廣嘅。咁其實你睇一睇咧，佢個環境咧就知點解我講中高端啊。因為其實咧呢個場嘅面積咧就唔細嘅，但係又唔係話非常之大。咁啊，大概3-4千平米到啦嚇。咁啊，即係你哋入到嚟咧，你會感受到呢度啲裝修嘅格局咧係好有格調嘅。咁其實我都唔係第一次嚟啦。嗱，今日咧就主要咧就介紹下個場同埋佢哋依家推廣緊嘅2種服務先。未試佢哋服務之前咧，就帶大家咧參觀一下咧佢呢度嘅環境先。咁啊，呢度咧就有冷熱池嘅。咁其實咧我嚟呢度咧就一定浸嘅。咁啊，點解咧？因為我個人咧就好中意浸溫泉嘅。咁啊，而且咧就係我要好舒服嘅，即係旁邊咧就係冷池，咁啊跟住咧又係熱池，咁我可以咧左右交替去浸啊嘛，係咪？咁嗱，雖然咧因為佢新裝修啊嘛，設備各方面咧其實你都會覺得係好高端啦，好新啦，唔會好似嗰啲翻新場咁樣咧夠 it 嘅。咁啊，仲有咧呢度有2間 K 房嘅，一間大一間細，咁但係其實我覺得2間都差唔多啊。咁如果你話即係同屋企人嚟啊，或者女朋友嚟啊，咁嚟舒妍咧唱下 K 咧係絕對 OK 嘅。咁啊，當然啦，個收費係點咧？你要問經理啦。咁啊，以我所知咧就絕對唔貴嘅。咁當然唔同嘅優惠咧，咁你就陣間你就要加佢嘅微信啦，或者入群組咧就問個部長噶啦。咁啊，呢度咧大堂啦，咁啊有大電視同埋細電視啦。咁其實咧國內嗰啲場啊，點樣睇佢係走高端路線定係低端路線呢？咁你就要睇下佢有冇獨立電視。咁啊，如果冇獨立電視呢，咁啊確實嗰個場呢都幾渣下啊！好坦白講下，直接講。咁啊，當然啦，有啲場呢，佢係有細電視，但係呢就冇功能嘅，做樣嘅。咁呢一啲場呢，佢嗰個即係質量啊，或者佢哋個規模呢，都係一般嘅。咁好啦，咁啊，基本上嚟講咧，咁有啲人中意做大堂啦，有啲人就唔中意做啦。尤其是啊，帶咗女朋友嚟，坐喺大堂嗰度咧，感覺上啦就唔係咁方便嘅，因為咧有陣時有啲咧坐椅師啊、按肩啊，或者係鬆腿嗰啲美容師啊諸如此類咧，咁啊就會行嚟行去，咁啊所以咧都係盡快入房好。咁好啦，咁啊，其實呢度咧就中泰式按摩啦，咁啊仲有咧日式按摩啦，咁啊港式推油都有嘅，不過港式推油咧就會喺另外一條片嗰度介紹啊。今日咧就主要咧就幫佢咧就推廣一下咧中式優惠啊，因為咧依家做緊咧美團優惠活動嘅，咁其實咧佢喺香港嘅九廣鐵路咧都有賣廣告噶啦，118中式優惠價。咁啊，當然要俾小費啦，小費咧就80到100蚊啦嚇，咁啊視乎你自己會唔會比較闊綽啦。咁最重要就係佢呢度嘅中式咧，有啲師傅咧，其實全部都有超過20年嘅經驗嘅，咁啊所以咧佢哋嗰個按摩個質素啊，同埋手法啊，都係好好嘅。咁啊，除咗咧就係中式優惠之外啦，嗱呢條片咧你見到啦。男女都有嘅，咁啊點解咧？其實有個叫日式推油嘅，嗱日式推油其實係個名嚟嘅啫。咁其實咧，你哋有冇聽過火山石推油、
熱石推油或者咧就銅陵推油先。咁啊，其實咧外邊好多唔同嘅場咧，我都去過晒嘅。咁啊，如果你話喂揾啲油搽落個身嗰度，然之後幫你按幫你推，周圍都有啦。同日本有咩關係啊？其實同日本咧係毫無關係嘅。咁但係咧呢一度嘅推油咧就同出邊有少少唔同。除咗呢度啲師傅好專業之外咧，咁咧佢哋按到咁上下咧，佢哋有個秘密嘅絕招嘅。咁啊，秘密嘅絕招係乜嘢咧？就係一個銅鐘啊！吓，按下摩同你送鐘嗱，咁其實就唔係咁簡單嘅。咁首先咧，佢呢度咧就會幫你開背啦，即係推鬆咗先。咁啊，即係等你適應下先。咁啊，然之後咧，咁等你放鬆咗啦，咁啊，跟住佢就會準備噶啦。啊，不過咧，你係要受得熱先。啊，你受唔到熱嘅話咧，你一定要講嗱，冇錯啦。佢個銅鐘咧就咁嘅，咁啊又或者咧你可以叫銅爐、銅罐都得。啊，總之肯定係銅，但係佢係咩構造咧我就唔知。但係咧，佢放上我個背脊啊，放上我嘅手腳嗰度咧，就俾我感覺咧就熱乎乎嘅。嗱，咁我咧以前咧就按過咧，就一啲咧就係火山石啊、熱石推油啊。咁啊，有時咧就會俾嗰啲咧好熱啊，嗰啲石頭辣親嘅。咁但係呢個嘢咧就唔會喎。咁啊，當然啦，有啲人頂得順咧，有啲人頂唔順噶嘛。咁你頂唔順咧，你就要同嗰個師傅講啦，話哎呀好熱啊咁樣係咪？咁但係咧，我覺得好舒服嘅。咁啊，當然啦，依家即係睇緊嗰條片咧，嗰條友啊，唔係我嚟噶。係啊，所以咧佢有幾熱幾痛苦咧，就唔關我事嘅。咁但係我自己試過，好早之前就已經試過噶啦。即係尤其是我呢啲咧，成日條腰啊好緊嘅。咁我咧就中意按中泰式嘅。咁啊點解咧？就因為可以幫我按鬆條腰啊嘛。喂，但係呢個咧熱嘅銅葫蘆咧或者銅鐘咧就得喎。佢唔係送我上路喎，佢係送我條腰咧係好舒服、好舒服、好放鬆嘅按完。啊！呢樣嘢咧就即係我係好少咧喺推油嗰度咧得到咁嘅結果嘅。咁一般嚟講咧，我都覺得咧推油咧係唔能夠幫我嘅肌肉放鬆嘅。咁但係呢度就得。咁啊當然啦，咁其實你話按完摩，咁啊有啲人就可能都係會去 VIP 房。嗱，記住啊，呢個女朋友咧就即係喺間房度瞓覺休息，或者咧走咗出去食宵夜。咁啊呢度好得意㗎，呢度咧就有得扭蛋啦，啊呢度有得搵扭蛋扭啲公仔啦，又有咧宵夜食嘅。咁啊偷得浮生半日閒，又或者你個女朋友咧，如果喺房度休息玩手機咧，咁你就可以去 VIP 房，咁啊當然貴少少啦吓。咁啊呢個就我未試過嘅。咁啊依家睇片咧嗰個靚仔咧就有試過啊，仲試得好爽。好 soft 你咁樣啊！依家咁啊就揾呢度啲美女啊，坐意思就坐下耳咁樣啊，咁啊價格都唔貴嘅。咁啊仲有咧有陣時候有啲優惠咧啊，即係你譬如按日式嘅話咧，佢送個大堂俾你嘅，咁你咪試下咯，係咪？咁啊至於埋單貴唔貴咧，咁你哋就自己聽下啦。請問怎麼支付呢？微信。好的，我這邊掃您哦。好。快點。好，就打下去了。慢走哦，歡迎下次光臨。好，拜拜。好啦，呢度啲服務好唔好咧？咁啊，一定係要自己親身嚟試過先知嘅。咁啊，如果想了解多啲咧，就可以入 TG 群組啦。咁啊，直接入佢哋書言嘅 TG 群組。咁啊，重點就係、是，如果你話哦，你唔中意中泰式嘅，唔中意日式推油嘅，呢度都仲有港式推油嘅。咁你哋都可以詳細問佢噶吓。咁好啦，今日呢條片咧就同大家傾住咁多先啦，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